Hello，全港愛狗人士歡迎嚟到吱喳講狗話，我係渣姑。今日嘅主角係狗界嘅長條天王，噔噔臘腸狗。佢哋身長腳短，似足條熱狗啊，個個都想摸下佢㗎。今日我會深入講臘腸狗嘅飲食啦、健康訓練、護理，仲有佢嘅心底話。雖然臘腸狗細食，但係咧佢好貪心嘅喎，唔好俾咁多嘢佢哋食啊！建議揀啲高質低敏嘅狗糧，蛋白質嘅來源咧就用鴨肉同埋三文魚，要避開啲雞肉、牛肉呢啲致敏源啊。5至9公斤嘅臘腸狗，每日食120到180克嘅狗糧，要分2餐，加水煮南瓜或者藍莓，抗氧化同埋對佢哋腸胃暢順啲。嗰啲咩芒果啊、魚蛋啊嗰啲全部都唔好俾啦，同埋嗰啲太油啊、太鹹啊、蔥同埋蒜仲有毒嘅，會傷害臘腸狗狗嘅血球㗎。零食呢就建議用凍嘅乾魚肉，少少就好啦，唔好過量。臘腸狗狗可愛就似條熱狗，但有幾個部位呢就好容易病嘅噃，咁主人呢就要小心啲啦。第一啦，脊椎問題啦，臘腸狗狗咧身長腳短，容易有椎間盤嘅病，行路跛下啦，背脊僵硬啦，唔肯跳啦，可能就係脊椎嘅問題。控制體重，唔好俾佢跳咁高啊。皮膚啦，臘腸狗狗嘅皮膚咧就好敏感嘅，勾到又紅又腫，甩毛或者有怪味，就係皮膚炎或者有過敏啦。第三就係隻腳啦，臘腸隻腳咧短喎，容易有髖骨脫位。第四咧就係隻耳仔啦，臘腸狗狗咧隻大耳仔咧就向下墮，好容易就有耳仔發炎。如果拗耳仔拗到又紅又腫，又有怪味或者甩毛毛，可能係大警號嚟㗎。建議每星期咧用狗狗清潔液同埋棉花就清潔佢嘅耳仔啦。跟住咧就要及下臘腸仔嗰啲牙齒啦，嗰啲牙石咧同埋牙周病咧就好常見嘅，口臭或者牙肉腫都要留意，每星期要同佢刷牙，要用潔齒刮刮。如果屙臭嘅絲絲或者啲絲絲帶血或者帶黏液，就即刻要揾獸醫啦。臘腸狗狗咧就好固執，但係又好搞笑喎。訓練佢哋咧就好考耐性嘅，但係如果你有耐性之後咧，佢又會俾翻啲驚喜你嘅。臘腸狗狗好中意追啲細嘅動物噶，如果俾佢哋見到啲紙袋咧，佢哋更加會衝埋去索下嘅。出街嘅時候咧，就同佢帶胸帶或者用短繩。臘腸仔咧就好中意捐窿捐罅，試下教佢哋搵窿啦，用個紙皮箱整個細窿仔，擺啲零食入去，引誘佢，等佢捐入去，增強佢哋嘅靈活性。臘腸仔啲毛毛短咋，但係都係要梳噶，唔梳一樣會亂晒龍。每星期呢就梳毛毛2至3次，用軟嘅毛刷順毛梳，減少甩毛同埋皮膚嘅問題。而沖涼呢就每月1至2次，用狗狗嘅低敏液，洗完呢就用低溫嘅風筒吹乾，咁樣可以防止濕疹同埋真菌。而耳仔呢就每個星期都要清潔啦。臘腸仔呢嗰隻耳仔好容易有怪味同埋發炎嘅，每個月剪1次指甲，唔好剪到血線，見到粉紅位就要停手。腸腸你好嘛？今日同我講下你嘅心底話啦。好呀，唔好問咁多題噃。第一題，你最想同主人做啲咩呢？去跑草地咯，玩飛碟咯。臘腸仔就最鍾意跑同埋最鍾意玩，唔好韞我喺屋企咁耐啊，真係好悶噶。咁主人有冇做咗啲咩令你唔開心啊？
又話成日都掛住返工，唔同我去街街，唉，好悶㗎，真係。第三題，你鍾意點樣俾人摸啊？順住我個長背脊慢慢慢慢摸，仲要勾下我個肚腩仔，唔好拍我條腰。我個身咁長呢，你拍呢，我就會唔舒服噶啦。最後一題，你希望主人點樣愛惜你呢？多啲帶我出去跑跑跳跳咯，定時睇下我隻耳仔，要清潔下佢咯，同埋我條脊椎。如果我勾到隻耳仔又紅又有臭味，或者我行路怪怪地，你就要同我睇醫生噶咯。腸腸真係好可愛啊！主人記得俾多啲愛你哋嘅臘腸狗狗啦。臘腸狗狗啦，迷你史納莎啦，巴星吉狗狗啦，個個都好似樣，咁點樣分呢？臘腸狗狗呢就5至9公斤，短毛身長，可愛就似熱狗。迷你嘅史納莎呢就3至7公斤，短毛就溫順，似貴婦噶。巴星吉狗狗呢就5至10公斤，短毛就硬朗，好似啲運動員咁勁啊！揀狗狗之前呢就要諗清楚啦。臘腸狗狗呢就要成日跑，迷你史納莎呢就要護理佢嘅短毛毛，巴星吉狗狗呢就要成日同佢訓練啦。臘腸狗狗好似香港人咁可愛又有性格，記得多啲陪你哋嘅毛孩，用狗狗嘅快樂為全港嘅愛狗人士帶嚟溫暖，愛惜生命，領養就不棄養。下集想我講咩狗狗？快啲喺 IG 留言話俾我哋知啦！渣姑要同腸腸同埋你哋講拜拜啦！One